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註冊中醫師徐達昌博士。今日咧，我要同大家分享嘅話題咧，就係究竟薑同埋陳皮係咪真係可以治到咳咧？原來咧，我哋中醫咧將咳咧分開7種類型嘅喎。咁3種咧就係外感咳嗽，有風寒、風熱、風燥。咁至於內傷嘅咳嗽咧，有痰濕啦、痰熱啦、陰虛咳嗽啦，同埋另外一種肝火嘅咳嗽嘅。咁但係咧，究竟薑同陳皮係適合咩咳嗽咧？就通常咧，對於一啲咧係痰濕咳嗽啊，或者咧一啲寒性嘅咳嗽就比較好啲嘅。咁但係如果對於咧一啲陰虛咳嗽人士嚟講，即係咩咧？佢哋好多時咧會發現喉嚨比較乾啊，或者咧比較痕啊，痰又少，甚至乎咧黃黃地色嘅話咧，呢個時候如果你係用薑同陳皮食落去咧，就會更加辛苦啦。咁所以大家咧，如果真係要用薑同陳皮去治咳嘅話咧，一定要知道自己嘅咳係屬於邊一種類型啊。